嚟到 London 啦，要食嘢係咪淨係諗到 fish and chips 啫？我今日真係帶你食 fish and chips， 但係呢間 fish and chips 一啲都唔 cheap 㗎。睇到，有冇俾啲嘢食遮住？呢間餐廳咧就巴閉啦，1939年已經成立㗎啦，喺 Notting Hill Gate 呢度咧已經超過70年嘅歷史。主打就當然係最新鮮嘅魚啦，咁海鮮亦都好出名嘅。睇到我嘅頭盤就係一個 seafood platter 啦，仲有一個魚湯，但係你唔會睇到㗎，啲嘢食太高啦，遮住啦。咁我就食個生蠔先啦，不如。飲啖海水先。好新啊！第一隻應該咧就食一個係最新鮮嘅海水味。呢隻相對上咧比較清啲嘅，唔係話好濃味，好鹹 creamy 少少嘅。咁我呢度咧就仲有一個係佢一個 mix 嘅海鮮，咁有啲帶子仔啊，有啲蟹柳啊咁樣咯，有啲八爪魚啊，乜都有㗎啦。呢個就係一個佢哋叫做一個 crab salad， 咁同埋有蝦啦。咁呢個就係蒜蓉嘅 mayo 啦，呢個就係 mayonnaise 啦，呢個就係一個點生蠔嘅醋啦。仲有呢邊。呢個咧就係跟餐嘅 crab salad 啦，完全咧成個深海皮冰都喺度啦 ，Finding Nemo 乜都有啦。咁啊，再影下呢個，咁湯就係期間限定嘅。我上次嚟就有魚湯飲，有鮮魚熬嘅，原來而家已經冇㗎啦，你哋唔好彩啦。咁我今日就叫個蟹湯。好鮮味，完全係食到好新鮮嘅蟹，係冇味精嘅。嚟，記住要叫湯啦。基本上跟我叫咧就冇寫，我係食過先再推介大家嘅，所以呢啲全部都係我精心挑選㗎啦。介紹得你哋嚟食 fish and chips 就梗係唔係街邊 take away 嗰啲啦，要食就食最好最新鮮嘅。仲係脆嘅，再加少少 tartar sauce。貪心之過，佢真係咧成嚿魚扒咁樣即刻炸嘅，佢好似我咁喉頭咧就會辣親啊！薯條，油餅，跟住另外咧我仲叫一個龍蝦嘅意粉。爭啲匙羹咯，食多龍蝦肉喺入邊嘅，唔係淨係肥龍蝦汁就呃你嘅意粉，係真龍蝦意粉，有龍蝦肉嗰啲蝦，仲有一個真嘅龍蝦，即係啲肉應該已經煮咗落去啦。呢兩個都係我嘅個人推介。我今日叫呢個咧就係鱈魚 cod fish， 呢個係最啖肉㗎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嚟嘅識叫啦係嘛？好飽啦！幫你哋攞咗卡片啦。呢一間鋪頭就叫 Gills。點樣嚟咧 ？Notting Hill Gate。認住呢條街，農夫街。農夫街啊！